麥兜一早起身搭地鐵返工，閘口排咗好長隊。原來有個阿婆嘟唔到八達通，後面啲人開始唔耐煩啦。有個細路仔喺度講：加完價又加，仲話為市民着想。麥兜冇出聲，只係望住個售票機上嘅價錢。佢心諗：遠離平嘅日子越嚟越遠啦。入咗車廂之後，佢拎咗手機出嚟睇返一張以前嘅舊相，係佢同麥麥以前喺尖沙咀天星小輪嘅合照。佢心諗：嗰陣搭船只係2蚊咋，而家連回憶都好似要加價先睇得起咁。佢試過揾返麥麥，試過留言，試過轉 post，試過喺佢個 story 度俾 like。頭幾次麥麥都仲有回應㗎，而家只係已讀不回，冇信息啦。原來唔係所有距離都搭到車㗎，唔係所有分離都有中轉站。佢出閘前就見到有位清潔姐姐瞓咗喺長凳上邊。麥兜放低咗背囊，拎咗一支凍檸茶出嚟俾阿姐姐。佢冇留低字條，冇影相，只係望咗一眼。佢心諗，有啲嘢雖然加咗價，但係善良係唔使俾錢嘅。然後佢轉身就走咗入人海度，手機震咗一下，望一望唔係麥麥，但係佢冇失望，因為條路都要繼續走㗎啦。